你知唔知一個人呢，最緊要瞓得好，瞓得好比食得好仲重要。所有靚女啊都知道熟地好啦。今日芬姐分享一下熟地係點樣可以形成出嚟嘅新鮮嘅鮮地啊佢呢就點可以形成咗生熟地呢？嗱，呢個呢就係生地啦，呢個呢就係熟地啦。佢種咗喺地裏邊呢已經1年，挖咗出嚟之後呢，我哋連嗰啲泥都唔使嘅喎，唔可以洗，就咁樣原條。將佢烘乾咗，所以呢個叫做生地啦。呢個呢，平時切咗佢呢，我哋嘅細路仔啊好多啲1粒2粒嗰啲，呢個就係叫做用生地啦。但係生地呢，我哋女士就唔應該飲咁多咯噃，又到熟地呢先啱嘅。熟地呢，通常呢，佢就將佢再蒸熟咗之後，一定要擠佢2年。2年之後，將佢裏邊嗰啲唔好嘅雜質冇咗之後，先對我哋女士好嘅喎。咁樣呢，就再蒸過佢。嗱，呢個呢，應該係3蒸3曬嘅熟地啦。平時呢，你哋喺市面上係咪見親都係買呢種啊？但係好少有9蒸9曬呢種係咪？你睇下佢已經好似整到好似一粒糖咁樣啦。唔係啊，佢一擠落去煲起啲水非常之靚，你睇。佢仲要係令到你好容易吸收，特別嗰啲好容易感覺嘅，你煲佢幾次嗰個酸棗仁水，你就知道哇咁好嘢。所以飲嘢都好重要啊！如果能夠買到呢啲9蒸9曬，唔使講啦，係人都會選呢個。但係市面上係非常之少，因為整個國家都唔係好多可以有呢啲咁樣嘅資質去做嘅。我頭先就掉咗1粒呢啲熟地落去嘅啦，就掉咗1粒啦。但係呢，我想佢更加之好，今晚瞓得好呢。首先我而家自己飲佢3個月，睇下個效果點樣啦。慢火炒嘅酸棗仁，放10克到13粒，放翻啲堆嘅蓮子，咁樣落翻啲洗過嘅百合蓮子，落埋幾粒核桃。最好就係煲佢半個鐘頭。你知唔知一個人呢，最緊要瞓得好，瞓得好比食得好仲重要，因為你瞓到皮膚靚、心情靚。所以呢個9蒸9曬，我哋係非常之難揾到呢個商家，全國都可以講得2、3間嘅啫。即係有呢啲資質嘅，咁所以呢，呢個難得嘅機會，首先芬姐做咗白老鼠，試過得啦，我就好有信心同大家講。阿雪啊，你知唔知道呢啲咁樣嘅嘢，即係可以咁講，唔係普通人做到出嚟。係啊，佢呢啲就係肯定係世世代代秉持初心嗰啲人先做得到嘅，因為而家有好多人呢，佢追求急功近利，佢就蒸一次，甚至佢可能用啲番薯去代替喎，芬姐。我哋一直都知道佢好，但係我哋一直都冇賣，因為我哋要揾到真正嘅靚嘢先推薦俾大家。所以我覺得今時我好感謝天地，感謝我哋粉絲俾咗機會我，呢啲咁大嘅商家咁有知名度嘅，真係我哋揾到佢合作係我哋粉絲嘅福氣。最重點食好嘢，調好身體，一個人係最好嘅。阿雪，嗱你啊而家又準備生 BB 啦。我知道你呢又係瞓得唔好，你就算我教你呢個方，你都要練氣飲，無論咩年紀，如果你飲咗4日之後，你覺得已經個人有深度嘅睡乜眠，你就會非常追住佢啊。係啊，因為一到咗咁年紀啊，瞓得比你任何嘢重要。老人家一瞓得佢90歲、80嘅100歲仲喺度，如果嗰個老人家瞓唔好，好快就。所以如果重視自己嘅父母啊、老人家啊，包括你老公嘅，你自己做老婆嘅都要監佢。